大家好，大家好，我係 Darling 啊，我好掛住你哋啊，你哋有冇掛住 Darling 先？我真係唔捨得你哋噶。今日呢，好多嘢都好奇怪。嗱，呢隻死肥西，成日都要分我哋藍絲啊、黃絲啊，啲黃絲嚟噶。黃咩絲啫？你自己今日成套都係黑色啦，係嘛？咁係咪着全套黑色就係叫黃絲呢？好啦，咁有人追星，追到去呢個醫院啦，跟住醫院追到落去呢個地鐵。肥西，你之前點樣鬧啊？翁大俠㗎？你話佢發下發凳啊！你話人哋啊，連累到人哋跳樓啊！人哋好多衰嘢啊！認親認戚㗎，認你哋咩姓何澳門啊？咩人啊？喂，你老公邊位啊？老人家一個姓何㗎咋喺屋企？你話人哋何東先生，你咪發癲啊你！你驚咩啊？吓？我唔知你驚乜嘢。喺柴灣嗰度呢，亦都係有架何東基金車車你走啊，接你走啊。嗱，我話俾你聽啦，你冇骨氣就冇骨氣啦。你鬧過人哋㗎，日日鬧啊！人哋對過你做過乜嘢啊？咪出咗律師信咯。你有回咩？你有回覆咩？你而家又揾我哋香港人着數，你而家又用我哋香港人嘅錢去同個社工講一哭二鬧三上吊，對唔住啊！一屋二鬧三上吊，你個仆街！有好人唔做，個個得罪晒。而家啊，係得啊翁靜晶小姐啊，阿大俠啊，佢接你走咋？其實你驚咩啫？個個都唔會埋嚟你身噶啦，至多你俾人影咯。因為你做咗成年幾網紅喎，見到你仲唔影啊？你入咗冊之後就冇得影噶啦。哇！你真係好得咯。喂，你每日攞阿翁大俠個名出嚟尤其你同呢個烏龜王八蛋猛咁猛地咩死姣婆佢啲嘢臭到冤啦！10幾歲開始做雞，嗱呢啲你自己講過㗎。你話人哋做雞啊，跟住話姣劉師傅同佢結咗婚都係咁姣屎震篤啊！又話嗰個律師同個律師有嘢又講阿翁大俠將嗰張嗰個律師係買返嚟做。你咁嘅説話你講得出，你有啲骨氣啦！你今日坐咗人哋阿何東基金架車秘密車你走啊！我唔知邊個社工幫佢，企喺我哋嘅角度嚟講，我哋就唔會原諒佢噶啦。社工有社工嗰邊做嘢，你又好啦，你又巴之閉啦而家。call 個社工，你諗住可以唔使坐入去青山醫院啊？未上庭噶。亦都未有嗰個心理報告出嚟㗎。你上去見係臨床心理學家，臨床心理學家我係最清楚㗎。你個八婆
點解而家你啲氣焰去晒邊啊？嚇！你咁得戚㗎？之前好得戚㗎喎，講晒粗口㗎喎。你揸住個五仁月餅喺度用粗口鬧我哋香港人㗎喎。如果唔係點會鬧到我哋香港人咁興啊？你個憑乜嘢啊？你就係一個鄉下婆，乜 L 都唔識嘅嚇。一定係你嗰個社工嚇，我都要講翻啲歪啲嘅説話，梗係你嗰個社工個牌梗係買翻嚟㗎啦。如果唔係點會係幫你啊？講真，而家香港人咁多人都憎你㗎，你搞禍晒成個道德觀念香港嘅嚇，教壞晒啲小朋友，教壞晒啲父母。你到底對唔對得住你個仔啊？你而家搞到成家散晒，一家人散晒，而家社工梗係同你揾個地號即刻調遷啦！你調遷冇用，我話俾你聽，你而家得罪緊啊！係啊，可伯啊，個烏龜王八蛋軟飯王嗰幾個仔女啊！你要喐人哋嗰陣時，望下你自己咩背景啊！人哋啊，一撳個掣啊，查晒啲嘢出嚟啦！你個八婆，其餘嘢我唔講，我都係講翻你洗黑錢集團同埋詐騙集團啫。我就唔知點解會揾唔到你，又或者咧，大家。佢根本就係幾個身份嘅，一個葉秀定，一個葉秀玲，一個葉秀唔知乜嘢，仲有一個葉秀唔知乜嘢嘅。總之佢有四套文件，四個身份出現咗。點解差人叔叔唔上你嗰度查下你間房呢？查下你啲嘢呢？你自己以為你自己背景咁簡單啊？嚇！而家所有做嘅嘢係有人教你㗎，嗰班咁嘅詐騙集團啦、洗黑錢集團啦，幫你咋？你識咁多嘢，你識揾社工，你而家又攞我哋香港啲錢進行你嘅計劃，就係調遷啦，又或者俾阿伯住喺嗰度，或者係俾個第二間屋佢啦，一定係調遷，跟住又要上庭。你真係無惡不作啊！即係呢，我食咗幾廿年飯，我冇見過一個咁賤嘅人啊！日日見報，日日喺度講粗口鬧我哋香港人，我哋對得你住啦嘛？邊個交稅㗎？你有交我稅咩？咁我哋咪好唔抵咯？交稅嚟養你啲廢人，養你啲廢柴啊！你個八婆可以做到咁無恥無敵嘅，而家要求人哋啦咩？最好嘅就係入青山啦！你入青山，你3年都出唔到嚟啊！我都希望你快啲入青山啊！喂，你哋做嘢啊，唔該政府人啦，做快少少得唔得啊？樣樣都一早我哋啦 send 好多文件俾你哋 ，send 好多相俾你睇 ，send 好多 video 俾你哋，係呢個人係黐線㗎！就算而家呢個烏龜王八蛋入咗冊，都唔關烏龜事㗎。嗰支殺蟲水係呢個咁嘅死肥西喺個袋裏邊透明嘅攞出嚟俾阿伯噴人㗎。嗱，喺大陸或者你覺得係冇罪，好閒㗎啫嘛，大陸你錯晒啦！大
大陸行嘅制度同香港行嘅制度都唔同嘅。你曾經係鬧我哋翁女俠咁核突，講啲嘢又講埋啲西啊嚇，又講埋啲 L 啊，係咁喺度講粗口鬧人哋。人哋而家你咪靠人哋架車你走啦，秘密你有幾多秘密啊？攞埋出嚟啦！人哋讀書你讀書，個個合格，係你唔知讀嗰科唔知乜 Q 嘢可以啦，唔合格噶，個個合格晒，10幾人合格晒。人哋話你啊上堂啊喺度掃啊，掃個電話啊，掃下邊個揾你啊？邊個社工幫你啦？我都要詛咒佢。你有冇搞乸菜啊？雖然社工係天職，你唔可以咁樣偏幫佢㗎。佢有幾多衰嘢啊？10隻手指數唔晒啦。我係日日俾翻一片你睇啊，阿社工小姐。今日我喺片度見到有個藍衫女，佢呢就係藍衫女啦。個藍衫女因為太高啊，佢高過阿肥婆一個頭嘅。咁呢，佢今日就唔係着藍色衫，佢係着 T 恤牛仔褲。我喺片度睇到嘅，即係你成班嘢，阿 D、肥高鵝、阿門、阿閃、阿平，你唔好諗住甩身啊！你真係唔好諗住甩身啊！喺咁多個月嚟，你哋喺後邊做過啲乜嘢？大家有眼睇㗎，唔係聽嗰啲任何咩人嘅報導啊，眼見都唔妥當啦。即係我呢咁大個女啊，真係食咗咁多年飯，我真係未見過一個人咁賤格、咁無恥、咁淫蕩，去勾啲老伯，跟住呢冇錢俾佢，就叫人哋返去仔女嗰度。如果當時俾你攞到100萬，我講俾你聽，佢都唔好下場㗎。如果初頭啊去到銀行，佢係攞咗100萬現金出嚟呢，即時走佬。我話俾你聽，阿伯即刻玩完。但係呢，值唔值得啊？100萬肥西，你估你係真係網紅啊？你估真係你好靚啊？你屙督尿自己照下督尿啦，你冇鏡。周圍勾三搭四嚇，俾你啊！喺2024年嗰陣時啊嚇，你氹阿伯買金錢龜，你知唔知金錢龜係一種瀕臨嘅動物啊？係唔可以買賣，唔可以劏㗎。你煲湯有幾叻啊？樣樣都係黑掹掹嘅，阿伯就係飲咗你啲湯之後出事嘅。對你咁嘅人咁好做乜嘢啊？社工，你換過第二個硬淨啲嘅社工啦。政府唔該換個硬淨啲嘅社工。你揾個女仔社工，嗰啲社工，佢實心軟㗎。佢係咩啫？點解要揾河東基金架車嚟車你呢？你憑乜嘢啊？你咪喺度賣慘咯！你係而家咪要揾到揾社工先搞掂？
社工啊喺7月20幾號上堂，並唔會係許寫報告或者係臨床心理家嘅臨床心理學家嘅報告。佢講兩聲，你哋就幫佢。我哋香港真正嘅市民要幫嗰陣時冇人啊，要你哋做嘢嗰陣時又唔識做啊！你而家咁，人哋去嗌慘一陣啫，你又即刻有人去幫佢，咁我哋香港人點樣交代翻俾我香港人啊？乜差嘢社工啊？點解要幫佢啊？呢個人係抵死㗎，幫佢嚟做乜嘢啫？佢樣樣都唔妥當，佢係一個老千嚟㗎，佢後邊仲有一個好大嘅集團㗎，啱啊，俾人接咗去。一係就告埋多佢一條罪詐騙啦，同埋洗黑錢集團啦，橫掂呢排掃開噶啦，洗黑錢集團，你哋啊，我講嘅名啊，仲有啊三木係嘛？你哋全部啊同一伙嘅，仲有一個余小姐，仲有一個擔面王，你哋喺後邊做金主嘅。我又好唔明點解你會上咗何東先生嘅基金嘅車度呢？你講到人哋咁衰格嚇，你點解鬧人哋啊？鬧人哋肥姣婆啊？話人哋認親認戚，人哋真真正正嫁入去何東先生個家族裏邊㗎，你啊真係喺度認親認戚啦，何圈。你兩個啊，真係要捉你入青山先搞得掂啊！我都希望啦，法官可以擘大啲隻眼，捉你入青山住幾年就啱噶啦。入去喺監獄度都冇用啊，佢唔驚死啊！入青山啦，佢就驚死啦。不過我就冇住過青山，但係我識得裏邊阿頭喎。咁當然啦，人哋收咗柯打先會做嘢嘅啫。所以你班白卡日日喺度發花癲，夜晚又唔瞓覺。我唔明點解你夜晚唔瞓覺？醫生開嘅藥你哋又唔食，當然你嗰啲精神科藥呢，會令到你心跳加速，會令到你好似唞唔到氣，冇辦法去瞓覺，但係亦都加埋呢個安眠藥俾你噶嘛。我唔明點解你唔瞓覺。我唔明你哋點解你可以揾到社工去幫你？肥西啊，你揾咗律師未啊？未聽到你有律師喎，即係點啊，肥西？點解會有幾個身份呢？大家又諗下，點解佢要喺 YouTube 開個台係咩玲玲生活語錄啊？點解會突然間葉秀定變咗葉秀玲嘅呢？嗱，我估下啫，嗰個葉秀玲喺大陸裏邊已經係死咗噶啦。
仲有就係佢係單親媽媽嚟嘅。呢個單親媽媽有個仔嘅，同阿河馬仔一樣，但係河馬仔喺大陸出世嘅喎，有晒證明文件㗎。咁即係河馬仔就唔係你親生，但係阿葉秀玲走咗個，就叫你帶埋個仔落去香港，俾佢受一啲好嘅教育，唔好再留喺大陸。所以呢，你一路呢，咩事咩節人哋生日，你都唔會 care 啊，因為嗰個根本就唔係你個仔。你落嚟香港揾着數，你都要孖埋個仔，孖人哋個仔落嚟揾着數啊！究竟你啊申請嗰個嚟香港嗰份文件裏邊，你哋有冇驗過 DNA 㗎？佢話佢個仔就係佢個仔啊！喂，人民警事務處唔該做下嘢啊！嗰個係咪真係就佢個仔啊？佢個仔喺大陸出世㗎，農村有證明文件㗎，有晒多條文㗎。好啦，再講返葉秀玲，或者佢就係咁樣，所以呢，唔知安葬喺邊度添。但係成套文件或者係葉秀玲小姐走咗位啦，就係叫佢帶埋佢個仔落去香港。一落香港幾好啊，即刻上公屋。你有社工跟呢，就即刻上居屋，公屋。你就係咁樣啊，上咗公屋啊。人哋啊住喺深水埗啊、旺角嗰啲咁嘅地區，嗰啲咁嘅劏房，等幾多年啊？有一個等咗12年啦。你自己咁有買，大我幾層樓，又話人哋嗰間公屋啊，青田村係垃圾房隔離啊嘛，有好多烏蠅嘛，好多蚊啊嘛。咁你就咪 Q 住啦，攞返出嚟啦！你唔恨人哋恨㗎，你咁撚有買，夜晚就鮑參翅肚，中意就喺條河度執啲咁嘅水，嗰啲咁嘅海龜上嚟呢，就話燉湯。我就唔知係點樣劈開，我就唔知道呢烏龜劈開會係點樣樣，我真係唔敢望啊！離晒譜啊！真係你無端端點解會喺屋企養雞呢？我又想問下。跟住呢，你嗰個片啊都可以啊，不過喺大陸邊境都可以告你啊！你約束啊，用熱水淋佢，跟住炆貓毛啊，炆嗰啲雞毛。你係咪人嚟㗎兩個？我哋重溫下，大家有冇由頭跟到落尾㗎？有一段小插曲仔㗎。呢個肥西曾經喺金平村中意咗一個煮嘢食嘅地方嘅老闆，佢好中意人哋個老婆。喺度嘅喎，喺度幫手啊，抹台啊，收下錢啊咁嘅喎，咁佢都可以溝到佢嘅。有一日趁佢老婆唔喺度，呢個咁嘅肥西就 set 晒啲 cam，影低佢同嗰個男人喺度嘻嘻嘅影片，跟住。其實個男人呢都幾靚仔㗎，不過冇 taste 咯。當然啦，嘻嘻條片俾小三見到，佢特登去問嘅，跟住片都唔緊要啊。佢話俾大婆聽啊，人哋個老婆
話有咗 BB 啊，跟住勒索咗人哋一筆錢啦。人哋個老婆話：我哋唔會要我 BB 嘅，你自己搞掂佢。究竟你和唔和解？我俾筆錢你，你好走啦。你又唔好日日喺我嗰個檔攤對面呢，喺度坐喺度捕我老公。大家上去網都睇到㗎，揾到啲相㗎。佢係明坐喺度，係等嗰個男人放工嘅。所以呢個人呢，好人有限啦，捉人哋黃腳雞。哇！呢啲咁嘅輕情嘢，你都起碼坐定粒六已經攞幾廿萬嘅應該。喂，肥西，你氹男人氹得咁叻嘅？喂，你捉黃腳雞都唔，即係仲叻喎！好似全世界呢啲男人都係覺得你好靚啊，覺得你咩啊？好似你話齋，香港70%嘅女人呢都冇佢咁靚啊！你有病就入青山，再唔係九龍醫院、葵涌醫院都有精神科嘅，但係正式嘅醫院呢就係青山醫院。我都希望啊，25號上庭嗰陣時，我希望個官都係判你入去青山。你黐膠花樣做出嚟嗰啲嘢，你自己有咁多嗱，我哋留意返，每一次有警察嚟，俾人報串嚟呢，佢就開始執嘢走㗎啦。佢就同我差佬講：我哋走啦，我哋走啊！佢好少係人哋嘅攞身份證出嚟，佢會攞得咁容易。佢根本就自己有幾套身份，呢啲都係嗰啲金主啊幫佢做㗎啦。佢搭雞棚啊嘛，但係佢都要揾返一筆俾自己傍身㗎嘛，所以揾咗金平村個老闆咯。但係我同大家講，其實佢真係有幾套身份嘅。國安 check 下佢就停咗喺度，因為有啲嘢棘住咗。你估冇人想做佢咩？大班人想做你啊！加埋啊咩屯門啊第4隊啊！人哋都查緊你，查又係有啲嘢棘住咗。今次好啦，你自作孽不可活啊！你又覺得冚親個頭，個頭裂，嗰個骨裂咗係冇事咩？大家又記唔記得啊？佢同啊烏龜王八蛋喺屋企直播啊！佢個仔呢，睇唔過眼啊，喺門口側間幅牆度啊，自己冚頭埋牆，流好多血，入返間屋嗰度，跟住阿伯見到佢流血流成咁樣，叫阿肥西去望一望，肥西仲要好惡、好凌厲、好狐狸眼啤佢，你理得佢啫？大家仲記唔記得啦？後生仔就可以冚到個頭，即係冚頭流咁多血，但係你而家係騎喺阿伯上高，揦住阿伯啲頭髮，將阿伯個頭係咁衝落去個地下度。小姐知唔知腦骨裂啦？好危險㗎！肥西你梗係一樣嘢你都唔知，你淨係想執嘢走嘅啫。我有個表嫂，佢又係咁樣，佢跣低咗，
嗰個前額嗰度咧撞咗埋去嗰啲衣櫃實心衣櫃嘅門啊，個頭蓋骨裂咗，流好多血。即係個 case 咧，唔係俾人打，係佢自己跣親啫，冚埋去。因為我表哥咧係又係打政府工嘅，原來顱骨裂咗咧，流血不止，再加埋腦裏邊咧係好難去破解我哋嘅腦袋㗎。佢可以形成到咩呢？後期我個表嫂咧裂咗個骨，咁咧就開始睇下佢嘅情形，一路都係睇住，因為佢咧嗰個骨裂咗之後，嗰個顱內壓上升咗，咁咧就喺嗰個頭骨嗰度車咗一個類似菱形咁嘅啦，咁我頭蓋骨咧就拎起咗㗎，就因為佢有顱內壓升得好犀利，即係會個頭會自己爆炸，因為你好似水滾瀉出嚟啫嘛，所以醫生就同佢開咗一格，一路到佢走咗都未冚得到上去啊！其實情形一模一樣嘅啫。後期嚟講咧，佢係轉咗去療養院嗰度啦。咁我覺得咁嚴重，開埋個頭骨啦，已經唔好放翻落去住，就去咗療養院啦。去得療養院，我相信都唔會好過噶啦，就係咁樣走咗啦。唉！我咁大個女都未聽過一個咁賤格、咁淫蕩嚇。佢嗰個口咧歪住個嘴嚟講粗口，鬧我哋啲香港人。我真係想揾隻拖鞋咧，掌佢個嘴啊！我哋有咩俾你講啊？你而家樣樣都用緊我哋啲錢啊！而家你有錢啊，唔攞出嚟，收埋。你啊，上完東張隻撈去邊啊？阿伯隻撈去邊啊？嗰兩個啊，游星錘奶你自己爆咗出嚟話賣8萬蚊啊嘛。嗰個就話賣咗，但係你啲手袋全部都係 A 貨嚟嘅。嗰隻戒指，你喺淘寶淘隻閃啲啊，都係多幾廿蚊啫。你揾粒嗰啲唔知乜嘢，話俾我哋聽係鑽石。你而家仲話學埋咩？喂，你話住珠寶嘅 lesson 嘅喎，點解變咗玉器㗎？你考嗰張書翻嚟都係玉器嘅啫喎，翡翠玉器嘅啫喎，何來鑽石啊？你啊，阿伯俾你啲嘢啊，冇樣係真。而家連阿伯隻錶都唔見咗，阿伯嗰隻玉戒指又係唔見咗，嚇？你對唔對得我哋香港人啊？我覺得你要開個記者招待會咧，出嚟咧交代一切事件啊！咁樣對我哋香港人，我講咩就算啦，你一定俾天收嘅。你樣樣都回標咁俾翻自己，成日擔住把遮，你估得擔住把遮就唔會曬親你啊？你擔住把遮仲衰過你唔擔遮啊！你唔覺得你擔咗遮之後仲衰過唔擔嘅咩？啲皮膚變黑噶嘛，都曬係焗住咗嗰個氣喺嗰個遮裏邊，你都係一樣會黑色㗎。並唔係你一係搽美白膏出街。如果你話擔住啲遮
唔係落雨嘅，係擋太陽，多餘啦！唔好同我哋玩呢一套啦嚇！你又好啦，揾到個公公又同你擔遮，又同你孭嘢，有乜嘢就攞埋殺蟲水出嚟。上嗰次啊，喺火車上高嘅粉紅色嗰啲乜鬼嘢嚟㗎？紅威寶啊！嗱，你啊攞殺蟲水之前嗰日已經係鬧緊呢個烏龜王八蛋，話佢你都唔識做嘅。我話俾你聽㗎啦，上一次有人埋嚟咪噴佢咯，樣樣啊！呢個烏龜王八蛋都係俾阿伯阿肥西啊去煽動佢啊，好清楚嘅有片㗎，佢特登叫烏龜王八蛋呢，用個透明膠袋袋咗成支殺蟲水嘅，係佢煽動嘅。不過大家都要放開個眼球咯，睇下佢7月25號點咯。不過呢，肥西啊，你唔好話幫我聽你申請法援啊，又係使我哋香港人嘅錢㗎咋。所以你呢，上完堂，如果唔使掟入監獄，都係日後嘅事啦。出嚟講返聲對，同我哋香港人講聲對唔住，或者可以原諒你啩？你玩咗年幾喎？好啦，大家條片嚟到呢度，好多謝大家嘅支持嚇，多謝，拜拜。